第二 Jacqueline。Hello， 我係呢個戲嘅導演，我係 Veronica Bussetto。Hello， 我係 Dorothy 啦，我當我係套戲嘅美術同埋服裝指導。好，多謝大家今日嚟睇電影問題啦。咁就我哋其實就上咗都成個月㗎啦，唔止啦。聽日係一個月。聽日係一個月。聽日12號嘛。但係5月12號我哋咩啊？而家4月。唔好意思，電影人嘅時間係比較跳躍一啲。我突然間行得快咗。未瞓醒。未瞓醒。唔係嘅，醒咗好耐㗎啦。但係我突然間，咦？點解好似好耐咁嘅？因為日日都見到大家啦。咁就首部劇情計劃入邊嘅大專組學生作品，咁就歷時4年，因為我哋預算有限啦，咁我哋又有得 CG 啦。咁亦都有好多嘅工作人員，其實佢哋係第一次做電影長片嘅主要崗位啦。咁我唔係啦，我比較極有經驗啦，所以對於佢哋嚟講，咁但係就完全係佢哋嘅想法，佢哋嘅即係佢哋意思就係呢一班年輕嘅創作人嘅想法，同埋佢哋想表現俾大家睇嘅嘢。咁係好希望大家會有多啲選擇啦，戲院入邊或者有多啲唔同嘅視覺嘅感覺同埋即係講故事嘅方法啦。咁我交翻俾呢個時間佢哋分享佢哋嘅創作過程。